驅魔唔係耍雜技喎。獨臂倒立，心口碎大石，行過路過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降魔伏妖係靠真誠，女人真係好性感啊！我幫你下下火。救命啊！導妖向善，唔一定要打打殺殺嘅。係咁嘅，我哋係驅魔人。我唔信，省兩下，露兩手啊！而家點啊？喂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咪出如來神掌咯！嚟一翻嚟又得，你估如來神掌亂咁出嘅咩？喂，不如我變師傅樣，出去表演俾國王睇咪得咯？斬死佢！唔得唔得，係，我有辦法啦！又嚟舊橋嚟喎。搵食啫，將就下。